食乜撚嘢煙啊？警察，身份證你幾多歲啊？警察可以講粗口嘅咩？係咩？得救命啊！幾多歲依家？拋我條街嚇！打佢！一齊打佢！喂，等先，佢好似暈低咗，但係我哋做一集最尾嘅抬走佢，快啲，大佢走！抌佢落呢度啦！走啊！等先，收多下先。走啊！走啊！咳得未啊？呢個警察嚟㗎！有叫大佬嚟先。有。喂，仆街黑路大佬，我俾人襲警啊！Action！ 咩啊？喂，你咩料啊？講啲咩啊？花水嚟㗎，唔使理啊！差佬啊！你差佬嚟㗎？唔係，嗰個差佬咧去打個你個脷條咧啊，跟住咧佢又話咧條仆街啊走咗啦，佢個差佬。仆街打條咧？咩啊？條差佬走咗啦，我哋而家揾佢嚟好唔好啊？佢走咩料仆街？邊條友唔係仆街啊？咩料啊？我睇啊！你打我大佬！你死過打到！唔知佢係咪仲喺邊買把槍先啦？喂，不如買把槍啦！槍！爆死！仆街！仆街！你夠睇定唔睇？有仔嘅抽咗全部。你自咗啦？咪喐 CID！我都有今日。學立晒上差館。手足過嚟，立佢哋上差館。其實你兩個係臥底。拉晒嘢嚟仆街上差館。今次第2集嘅體院人生完畢，睇下你兩條仆街，拜拜。